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athy。咁今集都想同大家講講啦，祭祖先嘅重要性。咁其實咧，祭祖啦係我哋中華文化好重要嘅傳統。如果祖先嘅能量啦可以庇佑我哋後代啦，咁亦都會為我哋後代帶嚟福祉。咁所以清明節嘅祭祖活動啦，正是我哋啦承接祖先嘅恩惠，表達我哋對祖先嘅敬意同感恩之情。正如俗語所講，飲水思源。即使祖先嘅肉身已經離開，咁喺量子物理學嘅角度嚟講啦，其實我哋每個人嘅意識光子係永遠存在嘅。咁道家亦都提出咗一個三魂七魄嘅概念啦。我哋人有天魂、人魂同埋地魂，所以祖先嘅能量啦，依然會影響住我哋嘅後人嘅。所以我哋每個人啦，如果想擁有呢個好運氣啦，我哋必須從根源做起。首先啦，我哋必須對仍然健在嘅父母盡孝道啦。其次，我哋要以至誠嘅心去祭祀我哋嘅歷代祖先。我哋做人啦，要守住呢兩個根本，因為啦，其實父母就係母予我哋嘅生命，祖先就係給予我哋嘅血脈。我哋去拜祭祖先嘅時候，就係同我哋嘅歷代祖先嘅能量產生一個共振。連結翻我哋嘅血脈，就好似手機充滿電一樣，為我哋補充生命嘅原力。喺《弟子規》啦當中有一句話：視死者如視生，即係話要我哋將過去世嘅祖先啦，都當佢係在生一樣啦，用一個至誠感激嘅心啦。因為其實咧，我哋嘅祖先係真係一直守護住喺我哋身邊嘅。祭祀嘅時候，燒香亦都係傳統嘅環節之一。咁平時我哋祭祖啦，就係可以用3支香。咁原來咧，我哋有急事求救嘅時候啦，咁我哋就可以用9支香。因為呢一啲香嘅煙火啦，其實就好似同我哋祖先聯繫嘅信號一樣。如果喺我哋祭祀嘅地點啦，冇辦法燒香啦，學習夠靈氣嘅你啦，我哋每一日啦都可以通過靈氣去送上呢個感恩同埋祝福，去將光同愛去傳遞俾我哋嘅歷代祖先。因為我哋咁樣做啦，就好似為一棵大樹去提供肥沃嘅土壤同埋堅實嘅根基，咁樣就有效去幫助我哋啦，練好我哋嘅根，令到我哋生命更加茂盛。正如《孝經》所講，孝悌之治，通於神明，達於四海，無所不通。只有真正做到孝敬父母同埋祭祀我哋嘅祖先，感恩我哋嘅祖先，咁我哋先能夠連接呢一份源遠流傳嘅福氣。好，咁今集嘅內容分享到嚟呢度啦，下一集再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